手上呢一部就係 Poco 最新推出嘅 F6 Pro 啦。對於啲中意用手機打機嘅人嚟講，可能一諗就係要用旗艦機嘅價錢先至有好啲嘅體驗啦。而呢一部正正滿足咗就係budget有限，但係想有部夠快嘅機呢個需求。今日我會同你分析下呢一部機俾你嘅體驗。第一樣我覺得最值得講嘅地方就係佢呢個價錢，但係用咗一張 Snapdragon 8 Gen 2喺上邊。仲要最高可以俾你打到上16GB RAM 同埋1TB storage， 我一開始見到都係幾震驚嘅。佢嘅效能表現基本上係吊打晒同價位嘅其他手機，流暢度嚟講係冇得輸嘅，而佢過熱降頻都唔弱嘅。攞嚟玩原神用最高畫質，佢喺冇任何散熱輔助底下，佢都可以40分鐘全程50 FPS 或者以上。就算星穹鐵道都可以推到50以上，而冇明顯降頻或者 drop frames。玩嘅時候其實佢表面溫度亦都好 OK 嘅，40度多少少嘅啫。其他大家玩開嘅 game， 例如係 Call of Duty Mobile 啊、LOL 啊、傳說對決、PUBG 等等呢啲更加唔使講啦，基本上都好順嘅。佢喺 game 入邊你可以開 Game Boost， 你係可以喺入邊校盡佢嘅效能，同埋開最靚畫質咁玩。你開盡佢都啱噶啦。不過你要注意嘅就係，如果你開盡晒效能嘅話咧，佢會更加熱嘅。係我覺得有少少可惜嘅就係佢呢部機冇嗰啲 ROG Phone 嗰啲針對遊戲操作嗰啲好好用嘅功能，例如 Air Trigger 嗰啲。咁不過咧，你又可以用呢嚿嘢噶。呢個就係 Seraphim S3， 係一個手機用嘅 gaming controller 嚟嘅。用咗呢嚿嘢之後，你可以好似用手掣咁樣俾到你部機玩 game 之外咧，你仲可以用到佢玩到 GeForce Now 或者 Xbox Cloud Gaming 入邊嘅 game。我覺得最開心嘅係佢可以用到佢玩到 Cyberpunk 呢啲 PC game 嘅。不過佢暫時未係支援晒所有 game 啦。支援嘅 game list 我呢度列一列俾大家。關於呢嚿嘢咧，可以睇我 IG Reels 嘅教學。我哋講翻部手機先。總之，如果你買得呢部機嘅話，以佢嘅價位，效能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嘅。另外一樣佢唔會令到你失望嘅就係佢嘅熒幕啦。佢俾你嘅熒幕係 QHD 120Hz OLED 熒幕，最高亮度4000 nits。規格嚟講絕對唔失禮嘅，佢會有啲提升畫質嘅設定要你去入去 set 啦，唔使理㗎啦，你將總之開晒嗰啲咩 AI 畫質啊、高級材質啊，同埋將佢嘅熒幕解釋度校到 QHD 咁就啱㗎啦。食電少少咯，不過 OK 嘅。佢冇咗上年嘅曲芒，今年轉翻做屏芒。以打機嚟講，我覺得應該嘅，因為曲芒係會影響操作體驗。全屏體驗嚟講，同埋嗰種薄身感，我覺得比上年就少咗啦。而佢冇咗嘅就係 LTPO 啦，佢淨係可以120Hz 同埋60Hz 咁轉。日常用體驗其實唔太大影響嘅，只係食電少少咯。而佢嘅亮度雖然話就話去到4000 nits， 不過其實日常用嘅話都唔會用到呢個亮度噶啦。不過我覺得係夠用嘅。跟住同大家講下佢個鏡頭啦，佢俾你嘅係一個5000萬像素1over 1.55 sensor 主鏡頭。一個800萬像素超廣角鏡同埋一個200萬像素微距鏡，前鏡頭就1600萬像素。拍攝表現俾大家同 Samsung A55 去比較下先。嗱，講明先啦，我係咁啱翻到深圳休息，佢嘅色係偏鮮色少少嘅 ，HDR 調校亦都會進取少少，同埋高光抑制係會好啲嘅。你會覺得張相係會 juicy 啲，同時味精感亦都會重少少。夜晚雜訊表現唔太差，不過好多時候隻手唔定嘅話就好容易會蒙咗，影完最好要睇一睇，或者要影多幾張先好停手。我就冇乜留意到，搞到我都炒咗好幾張下。至於日拍色調同埋 HDR 運算方向都係統一嘅，都係偏進取同埋味精感比較濃。人像我覺得膚色就冇問題，但係佢冇2倍或者冇3倍鏡，同埋背景虛化會有少少假。雖然邊緣運算我係尚算滿意嘅。超廣角鏡同微距鏡就有咯，唔好預好好咁樣咯。自拍鏡我覺得表現就爭少少啦。始終呢部機就唔係俾你攞嚟影相用，亦都唔主打係俾你影相嘅。我覺得呢個表現我覺得可以接受。相機功能 filter 嘅話，以我記憶佢比之前係俾多咗 filter 嚟用。雖然就冇 Leica，但係佢就有生動同自然兩個 filter， 啲色係都值得你玩下嘅，睇下你中唔中意啊。相簿嗰度你可以做嘅係一啲基本嘅相片去背功能，同埋一啲合成，同埋大家唔同廠都會做嘅將堆相自動幫你整成片嗰啲功能。呢啲功能我覺得都可能有用，值得同大家講講嘅呢啲功能嚟嘅。跟住之後值得講下嘅就係個設計啦。一路之前俾我鬧嘅設計啦，上年我覺得佢做得唔算特別好睇嘅，今年隻料係改進咗，佢用咗磨砂面啦。
喺我手上呢隻黑色係會有少少閃閃靈同埋有啲暗化，光照落去係會有唔同角度都有反光，同埋係幾好摸幾好睇嘅。仲有佢機身邊框都係幾好摸嘅。不過呢，佢呢隻料係都幾跣手嘅，所以用嘅時候係小心啲。而我比較唔中意嘅係佢嘅鏡頭組設計啦。一嚟金色邊框係想點啫，有啲亮亮住咯。仲有嗰塊反光玻璃係令到成件事downgrade咗，點解呢？不如試下拎走佢啊！跟住佢跟機個套咧都係得啖笑噶，你用完係會 downgrade 咗變咗做 Poco X6 嘅，所以你最好就係出邊揾下有冇透明套用啦。不過 OK 啦，樣啫，冇所謂啦，係咪？仲有一樣你係未必會習慣就係佢嘅 software 啦。佢除咗有小米嘅程式，佢仲有 Poco 嘅程式，然後你一開機就會俾咗一堆 software 霸咗你成個主頁面，跟住仲有一堆推薦程式俾你啦，仲有一堆推薦嘅 game 俾你啦，然後間唔中你會收到主題，有時會推啲 notification 俾你，話俾你聽有啲新嘅主題用啦。不過你可以一開機嘅時候就 delete 晒佢嘅，可以嘅，煩少少啫。之後個控制中心咧，冇字係好睇嘅，夠簡潔嘅。不過你一拉落嚟，連我都唔係好撈得到佢嗰個 logo 係 for 咩功能。我係要用咗好一段時間先至習慣得到嗰個用法咯。不過又唔算好有問題嘅，係一開始要啲時間習慣啫。不過小米最新重整過嘅呢個 HyperOS 咧，佢食嘅資源冇咁多啦，同埋佢嘅流暢度好好嘅。至少我用落嘅時候，佢嗰個跳程式嗰啲動畫同埋開工作中心等等呢啲嘅動畫其實係好 smooth， 用起上嚟其實好順好舒服嘅。早前大家有睇國際發佈會嘅話，佢就公布咗一啲嚟緊有得用嘅一啲 AI 功能，但係暫時我試嘅時間就 AI 係仲未試到嘅，希望遲啲香港有得用啦。今次試上手嘅呢部 Poco F6 Pro 以佢嘅價錢俾到呢個流暢度你，我係絕對收貨嘅。要講唔完美嘅地方或者冇咁好嘅地方一定有㗎，設計同軟件都仲有進步空間啦，但係都好好啦。對於我嚟講，螢幕效能呢啲基本嘢佢俾得咗你㗎啦。所以呢一部我覺得如果你真係需要揾到部打到機嘅手機又要平，你就睇下佢啦。今次就咁多啦，中意我 video 就記得撳個訂閱掣，撳埋隔離鐘仔，有新片嘅時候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㗎啦。我係 Wallace，我哋下次見，拜拜。